歡迎大家又嚟到饒宗頤文化館特備節目《一機一鏡繽紛樂》。今次你見到啦，就得我一個人嘅，咁啊原因咧就係我心目中想請翻嚟嘅嘉賓咧，係需要一啲通靈嘅技術咧先可以請上嚟嘅啫，我唔係好識嘅，對唔住各位。第二個主要原因咧就係有觀眾咧就私底下咧就問我兩個問題。第一個問題，佢就話：嗱，佢係睇過而家第幾集我哋？而家係第7集啦嚇。咁佢係睇過之前嘅風光照啦，嗰啲畫意攝影。跟住咧，之前又有 Alan 上嚟講佢係街拍，基本上就問呢樣嘢喎。佢話畫意攝影同真實攝影，即係人文攝影啦，有冇衝突？第二個問題就係喺我嘅人文攝影裏邊咧，佢話我點樣找緊嗰個瞬間？呢啲問題咧好複雜嘅，即係如果你諗得多咧，好似我咁嘅，啲頭髮甩晒落嚟。所以為咗我要保護我啲觀眾嘅頭髮咧，我就要詳細咁解釋。咁我諗住就將呢兩個問題咧分開兩集 ，OK， 同大家分享。我哋翻返第一個問題先好嘛？人文攝影即係所謂寫實啦。咁係咪一定係缺乏畫意啦？我即時即係諗起何藩啊，因為何藩係舉世公認而家係畫意攝影大師嚟，但係咧佢所有嘅照片咧基本上係關於人喎。我哋睇下咯。嗱，第一幅咧可能大家就係好少留意到嘅何藩作品啦。咁佢影到咧就係一位大叔啦。嗱，好神奇啊！啲光啱啱喺塊面上面出現嘅。咁而呢個光咧係唔會出現喺第二啲人物上面嘅喎。咁佢嘅笑容啦，佢嘅身體啦，OK，兩隻手 OK， 講氣咁樣啦，好生鬼。咁呢幅相咧就反映到咧就係嗰一刻咧，其實係嗰個世界啲人互相咧可以好友好啦，互相可以溝通，好和諧。嗱，要留心睇下就係我哋大家望落呢幅相嘅時候，係咪覺得係個心情或者個眼光係舒服啲嘅？原因咧就係佢個反差，即係光暗嗰個控制。咁除咗嗰個人物即係主人翁面上嗰啲光澤之外咧，基本上其他位置咧嗰啲反差都係弱啲。弱意思就話嗰啲光暗咧個分別係少啲嘅。我哋會一路睇下個光暗嗰對比控制點樣影響到讀者去欣賞幅作品喎。嗱，佢另外一幅。你唔可以話唔係親情啦嘛？呢個就係好勁嘅，對我嚟講就係個父愛啊！嗱，個爸爸咧喺呢度咧背住嘅，我哋見唔到嘅，我哋就見到個細路，但係佢係好舒服咁伏喺爸爸個膊頭上面嘅。而上面嗰個太陽留翻少少光咧，係令到呢個 BB 同埋爸爸咧係製造金邊嘅。再一次啦嘛，如果你影細路仔嗰時咧係唔適宜大黑、大光大暗嘅，即係唔可以用啲無間道嘅手法咧。去影 BB 嘅，咁所以咧整幅相咧好似較為灰少少嘅，但係咧嗰個黑白對比咧仍然充足喎，係嘛？即係把遮啊呢啲好黑啦，咁 BB 嘅金邊夠白啦，所以我哋唔會話呢幅相咧唔夠光啊，或者係太過暗咁樣嘅。嗱，又到呢一幅何藩作品真係好開心啊！明明嗰個阿姐咧孭啲嘢上去咧，現實咧就應該係幾辛苦下，即係冇人中意咁行樓梯，一日係咁孭上去。但係喺個何藩作品，即係佢個眼光裏邊咧，好怪嘅喺上邊咧就掛咗件衫嘅晾乾。咁啲風一吹起咧，嗰件衫好似喐少少咁啊！咁突然間咧就令到我哋有一種感覺就係嗰位阿姐其實孭啲嘢上去咧唔係咁重嘅啫。咁所以嗱，呢啲就係我哋所講嘅畫意。一係咧就靠控制嗰個黑白光暗對比，或者咧係依靠個構圖，然後令到我哋當你睇幅相嗰時咧，個心情可以放鬆。呢個其中一樣嘢就畫意攝影。咁所以嗱嚟到呢幅啦，咁呢幅好似係較為幾實喎嘛，但係諗下呢個大場面裏邊，我哋唔覺得佢嘈吵喎。呢個大場面我哋感覺唔到。好混亂喎！我哋感覺就係好似有秩序
又有和諧。原因又係咁啦，你睇下影呢幅相嗰日子裏邊咧係冇太陽㗎，射落去陰天㗎，所以整體又係咁講啦。嗰個反差咧係純咗、柔和咗嘅。咁呢樣嘢就令到讀者好似我哋咁啦，可以放低嘅心情睇啲相。如果你追尋翻呢個攝影歷史咧，畫意攝影咧，其實個盛期喺邊度咧？就係、原來佢係喺活躍於1885年至到1915年，即係19世紀末至到20世紀初嘅30年。咁當其時咧，嗰啲先驅咧就係、想將呢個攝影作品咧提升為呢個藝術作品，因為想當年咧攝影師俾人笑啊嘛，就話你唔識畫畫，你識影相嘅。咁所以嗰陣時藝術品只係得畫嘅啫。但係有一班就係叫做 pictorialist 畫意攝影師，就係、想提倡攝影本身可以係藝術。咁佢哋嘅做法咧，原來咧就係何凡呢個做法嚟喎。佢哋依靠控制嘅反差啦，弱啲啦，好唔好啊？咁咧就唔係想將個事實報導出嚟，而係想激發讀者個幻想，然後咧作出呢個感情輸送出嚟嘅。我哋睇下呢一幅好唔好啊？1910年嘅呢個係美國嘅攝影師嚟嘅。咁呢幅相咧個標題原本咧就叫做一群人。哇！所以嗱，開始啦，畫意攝影啊！咁佢控制到反差咧，差唔多直情係好似幅素描畫咁啊，唔真嘅。嗱，畫意真係唔真 ，OK。咁你再留意下啦，好多人喺度啦。咁我哋將呢批人咧分成3部分。右上角嘅有一班人，咁就好似喺個陽光底下。左下角嘅另外一班人，咁就好似喺個陰影裏邊。咁呢兩班人咧都唔係主角嚟嘅，主角係中間嗰班。戴住帽嗰幾個人，個分別喺邊度咧？就係、中間嗰班人咧，個光暗咧係特別明顯嘅。另外右上角同左下角咧，當然一光一暗啦，但係佢哋係腍啲嘅，即係嗰啲光暗反差係弱啲嘅，冇咁起眼嘅。咁所以想當年咧，呢啲先驅咧就係依靠控制嗰個光暗對比，令到我哋睇得到喺幅相邊個係主體嚟嘅。咁呢個表現手法咧，其實係由呢個油畫演變出嚟嘅。嗱，我哋睇下呢幅由高丫畫嘅畫啦，我哋唔好理呢個係咩人啦啊！咁呢個就好出名嘅畫家啦。成幅相嗱，有一個人舉起手，俾人用槍指住，最明顯就係舉手個人啦，係咪？睇下佢件衫係白色嘅，咁膚色係深色嘅，所以喺身上咧，喺佢身上面即係話咧，光暗對比咧就最鮮明嘅。咁其他人一係就見唔到塊面啦，如果唔係咧，留意下啦，就腍啲嘅，冇咁大光暗。所以呢個咧就係由油畫開始點樣選擇光暗嚟反映個主題嘅。咁呢種嘅手法咧，我自己都試過。好多年前咧，我喺馬德里咧，就喺一間佛朗明高學校裏邊咧，就幫一班 artist 做 poster。咁呢個係一個演出之前嗰個 rehearsal 啦，彩排。咁我就同佢哋影咗一輯相。嗱，圍住個女主角咧，個班咧全部都係女主角嘅學生。alright， 咁你留意下一模一樣啦。個老師就係個主角，所以老師佢面同個身裏邊咧，光暗咧係分明啲嘅。咁其他咧嗰啲係配角啦，因為佢啲學生啊嘛圍住嘅。咁留意下就係腍啲嘅。OK， 淡啲嘅就冇咁光暗，冇咁分明，所以一立落去咧，你係可以分得出邊個係主體嚟嘅。嗱，何凡好似乜都識嘅，對於呢樣嘢你留意下。咁呢個嗱，應該細路仔揸住個掃把啦，你睇下嗱，個細路仔金邊啦，加埋喺地上去影啦，係咪？所以呢一個位置中間呢個位置咧，就係光暗最分明嘅，所以立落去知道邊個主體。咁圍住佢有其他人噶嘛？咁圍住佢嘅其他人咧，不單止喺個影裏邊啦，留意下又係咧沉啲嘅，即係嗰啲光暗起伏咧係弱好多嘅。所以呢個就係第一個方法，即係畫意攝影咧，唔係靠個解像力，係純粹用嗰個光暗對比去
展現出個主體㗎。咁如果係去到當其時嘅畫意人像攝影咧，我哋可以參考呢一幅Clarence White 1908年嘅作品，又係美國嘅攝影師嚟。嗱，首先咧佢就好多黑色嘅成幅相，咁呢啲黑色其實用嚟咩咧？就襯托個主體面上面嗰啲光啊。當然唔知個面啦，咪見到你隻手啊，同埋有啲花喺下邊啊。OK， 大家我哋淨係專注塊面先啦。嗰啲光掃落塊面裏邊咧，令到塊面咧嗰啲光咧其實唔係一樣喎。塊面裏邊又有再有光影喎，而呢個塊面上面嘅光影咧，只會令到嗰塊面嘅立體感咧更加出色㗎。咁呢啲好多黑色嘅相咧，即係喺今時今日嘅所謂日系攝影裏邊咧係唔存在嘅。嗱，呢位最出名㗎啦，濱田英明啊！除咗個妹妹啲頭髮黑之外咧，佢其他部分咧基本上冇嘢黑色㗎。咁啊塊面咧就好白，白到係平嘅，你見唔到個鼻梁啊，你最多見到鼻梁窿㗎咋。咁呢啲咧就係而家嘅日系啦。但係想當年咧，明唔明啊？畫意攝影要追求咧，就係面部嘅立體表現同埋面部嘅光澤嘅。咁所以成個風格咧係改變晒。咁呢種用黑色包住嘅人物咧，我又試過呢個手法。呢個我朋友 Lisa 啦，我係對住塊鏡去影佢，即係而家你見到係塊鏡嘅反應嚟嘅。咁佢坐喺個張寫字台上面咧，就打開佢嘅 laptop 手提電腦啦。咁而家咧唯一個光源咧喺塊面上面咧，就嚟自個電腦㗎。咁所以啲光係好弱嘅呢間房。咁佢望住塊鏡，因為佢要同後邊個妹妹傾偈啊。咁所以我喺嗰一刻裏邊咧就撳咗幅。嗱，大家睇下啦，周圍好黑啦，但係個光咧就令到面龐嘅光澤，我覺得好出色啦，係咪啊？再睇下個鼻梁凸咗出嚟啦，下巴又有光亮啦，個嘴唇嗰啲濕潤出晒嚟啦，加埋兩隻眼係咪？中間有啲神光啊！咁呢挺嘅手法其實就係100年前嘅所謂畫意攝影咯。咁相同嘅手法，我喺九龍公園都用得㗎呢啲啊。落完雨咁我跑出去九龍公園呢邊，因為我好中意落完雨嗰陣時啲光。咁而家有啦，周圍嗰啲黑色咧，只會令到我哋更加識得去品嚐咧嗰啲熱嘅光澤。Alright， 佢表面上嗰啲捲曲啊，全部咧呢啲光影咧，就喺個黑色嘅環境裏啊，就更加突出嘅。嗱，呢啲係純藝術啦。咁如果去到所謂抓拍紀實係點咧？我哋睇下呢幅啊 ，OK， 1886年嘅呢幅相，啲農夫放工啊，所以其實你細心睇下咧，第一個阿哥咧個影咧向後打嘅，所以佢太陽係落緊山嘅。你有冇留意到啊？好似影 model catwalk 咁啊，對我呢樣直情係，你唔覺得佢係辛苦嘅？尤其是咧呢位哥哥後邊身後咧兩人喺度傾偈，所以成個氣氛咧係非常之鬆弛嘅，同埋係好友善嘅。咁再嚟一次啦，又係個反差問題。佢哋着嘅衫成幅係灰調嘅，所以你望落去咧就唔會刺激你對眼，令到你個精神可以放鬆啲。咁啊呢挺嘅攝影或者呢個題材咧，我一幅係差唔多喎，不過啲光啊完全都唔及佢咁靚啦。都係喺密雲嘅情況啦，咁啲光咧就冇咁硬啦。咁啊妹妹咧就喺個水度咧玩完行翻上嚟嘅。但係嗰刻咧喺我眼前咧，我有一種凱旋歸來嘅感覺，即係妹妹好似係我已經做咗啲嘢，我已經有成就啦，而家可以高高興興、驕昂咁去翻屋企啦嘛。即係呢個就係我俾佢個畫意啦感覺啦，係咪？哇！呢一位咧就叫 Leonard Missoni， 係一個比利時嘅攝影師嚟嘅。佢出生咧係喺1870年。咁所以呢一幅相咧係佢36歲嗰時影嘅喎，1906年。成個畫意攝影係唔需要走到好遠嘅地方，咁啊就喺佢啲鄰居裏邊，日常家庭主婦做啲打掃，互相傾偈。咁佢就只要控制反差，咁啲樹咧唔好黑面掹，因為大家知道我哋影相咧係好驚喺樹林影相，因為樹林嘅反差好高啊，你黑到好實。但係冇呢樣嘢啦。係咪？啲側光打落埲牆裏邊，
個主角較為近啲我哋嗰位阿姐，左手揼住埲牆，好放鬆咁同另外一位人傾緊偈。所以呢個咧就變咗係個攝影師眼中嘅畫意情景。呢幅仲好啊！1899年，佢嗰陣時得29歲啊！呢位 Miss Sony， 即係29歲可以影到呢一幅相啊！嗱，真實咧就一啲都唔浪漫，因為呢啲牧羊人咧 ，OK， 係咁帶住啲羊走幾里路去位度食嘢，其實都唔舒服。但係喺個攝影師眼光裏邊咧，留意下呢個牧羊人唔單止牧羊，我見到佢左邊有隻狗喎，所以啲羊咧好似讓開啲位俾你影到隻狗仔添喎。咁啊帶住成群羊起晒金邊，步向呢個日落㗎。所以直情夕陽無限好咧，喺呢幅相裏邊咧現晒出嚟。呢啲夕陽嘅相、太陽相裏邊咧，喺另外一幅相1899年啦。咁呢個係美國嘅攝影先驅嚟嘅 Alfred Stieglitz。一位姐姐咧喺張台度喺個房裏邊咧寫緊信。咁呢個真係普通喺城市裏邊咧一間房，即係寫下信冇乜嘢。但係經過太陽射入埋嚟，咁啲窗框咧就投咗一條條線嘅影，就令到成間房嘅氣氛突然間不平凡。再加埋咧 ，OK 個姐姐仔咧就岌低頭噶嘛，咁所以佢條頸或者佢個頭嗰個斜度咧就同嗰啲打斜嘅影嗰啲線咧係平衡嘅，所以突然間咧，呢幅就係可以睇成一幅畫嘅。咁呢啲日落 OK 嘅相咧，我都嘗試過影過喎嚇。呢度係信心園嚟㗎，喺呢個新田嗰邊啦。咁嗰陣時咧就係要去到嗰個階段，佢哋種百合嘅。咁佢有一個階段咧就唔可以俾啲百合咧俾咁強嘅陽光曬，所以佢哋就起個黑網咧去隔咗啲陽光。你見到我呢幅相裏邊咧係咪啊？cut埋隻腳，原因就好簡單，其實個情況係好亂嘅，地下裏面係好污糟邋遢，好多嘢放晒喺度。咁我要避開地下啲嘢，我唯一可以做咧就係行前啲影，咁我要 cut 咗隻腳。裏邊啊其實係非常非常之黑，因為呢個黑網嚟嘅，咁所以我一定係提高嗰個曝光，咁令到裏邊光咗咯。咁光咗之後咧，就好似出邊啊，好似透光入嚟咁啦，就令到啲黑網咧突然間咧變咗啲絲巾咁飄嚟飄去。但係實際上啲黑網係非常之重嘅，我拉過啊，即係鐵咁重嘅。所以成件事呢個畫意咧，我可以同大家講得好清楚。畫意攝影基本上歪曲現實，現實唔係咁嘅，現實比佢哋辛苦好多。咁所以畫意喺我嘅心目中，即係我自己可以替我自己講嘅，就唔係一定要去到啲蓬萊仙境啊、世外桃源啲地方影。畫意攝影，你就係用一個畫意嘅目光，將你面前嘅一切，將佢嘅人變得人性化，變得更加溫暖 ，alright， 充滿啲希望。咁所以羅文咧，斜陽裏氣魄更壯，咁嗰時哼起上嚟，我影呢幅相嘅時，但係現實唔係咁。但係喺我鏡頭底下，我自己已經有呢個感覺。我唔係畫家，我唔識畫畫，所以其實我冇權咧就講咩叫畫意唔畫意。但係咧，我係非常之崇拜一位法國嘅攝影師Robert Doisneau杜瓦洛。咁佢一句名言咧，就影響我成世人點樣去影相。佢話咧：我唔會就咁將個生命咧影低，但係我只會捕捉一啲我嚮往嘅生命。所以點樣睇一件事咧，純粹係主觀。我唔係為咗向其他人交代。咁呢樣嘢就係我嚮往嘅生命，一定係同現實生命唔同啦。如果一樣，我唔需要講嘛，係咪？咁我想往嗰樣嘢咧，基本上係我嚮往佢嘅快樂，我嚮往佢嘅和平。嗱，呢度係印度嗰啲布廠啦，咁好宏偉啊，係咪啊？後邊即係掛晒啲布啊。咁但大家要明喎，當喺印度咧，佢哋做染布掛呢部杆，掛喺呢部晾杆嗰陣時咧，嗰陣時嗰個天氣一定係好熱㗎 ，alright， 好乾好熱，咁樣先至可以令到啲布咧係好快去乾㗎。所以當你有呢啲咁嘅情景嗰時咧，因為肯定個天氣唔係幾好㗎 ，OK， 太熱。咁喺另外一邊咧，個布廠咧就啲陽光好猛啊，所以我被逼咧就要去個布廠另外一邊留
喺陰影位上。嗱，而家呢幅相裏面咧，啲太陽咧係幾點樣打落去啲工人度，咁啲布咧係白色嘅，咁白色咧個感覺係輕啲嘅，所以突然間咧成件事咧就冇咁辛苦。加上咧呢班工人係啱啱好喺呢一刻裏邊咧，我就將佢睇成好似個舞台，佢哋表演咗舞蹈一樣。咁你摸住啲布嗰時咧係好溫柔，所以係呢個係畫意，因為我想表達男人溫柔嘅一面。咁啊，去到呢個斯里蘭卡，咁啊喺一啲地方咧，個海灘咧，全部呢啲漁夫咧就打魚，就拎啲魚上嚟。咁啊，我一路追住呢啲人影相，啲人好開心見到我嘅，因為尤其是佢哋見到我咧跑嗰時咧，成個人搭咗啲沙度嘅。咁啊搭嗰陣時，我好驚咁啊，成個淨係識得舉起嘅手機相機，睇我唔好有事。佢哋好開心。咁所以喺我個眼中咧，其實呢啲又係好熱嘅，同埋好重嘅。但係佢哋就好似一對好合拍嘅一對夥伴啊，係咪啊？同埋加埋咧個浪咧，浪花咧係咪好有生命力啊？所以呢個就係我將一啲好辛苦嘅工作，將佢用好畫意嘅眼光咧睇佢。嗱，仲有呢幅咯喎，呢個你喺另外啲布廠裏邊係負責絲網印刷嘅。咁呢位仁兄咧喺我面前出現嗰時咧，我突然間覺得佢個天使嚟㗎，因為佢背後有一對藍色嘅翼啊。咁佢落嚟咧，佢好溫柔咁睇下我哋做啲咩嘢，佢守護我哋。呢啲純粹係我幻想啦，係咪？但係我亦知道咧，畫意嘅眼光咧，唔係用嚟解決現實問題嘅方法，絕對唔係。但係畫意嘅眼光帶俾我哋一個理由，點解我哋要去改善我哋自己嘅世界？因為喺相片裏邊，大家睇到啦，人性嘅高貴就現出嚟，所以係充滿希望。That's why我哋要繼續努力去做咯。嗱，咁啊，下個禮拜咧，我哋就試下講，即係嗰個決定性嘅一刻係點樣決定㗎咯喎。咁啊，如果你中意我呢集嘅話，中意我呢 program，我麻煩你訂閱，俾個 like 我哋啦。咁下次見啦，拜拜。